大家好，我係 Alphas， 隔咗9個月5站挑戰呢個系列終於返嚟。我啱啱搭完高鐵去陽光站，不過今日開始嘅地點就唔係陽光站，而係上次嘅終點北頓路。今次挑戰失敗嘅話，就要喺直播開大型伺服器完成1程41A。係咁，今次我又可唔可以喺1個鐘內搭5程10個站呢？喺條片開始之前，記得 like 呢條片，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開啟小鈴鐺。係咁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前面就有一架141P，咁就上佢啦。去到中環橋呢度唔多車，要等一陣先有一架巴士。有車啦，快啲上啦！我唔想俾界逆線巴士撞。去到三哥大廈，我想上架21，唔知慳唔慳到時間呢？時間過咗15分鐘，我有啲想去第7區，咁就上370A啦。不過個司機好似係碌車。
去到第7區轉車站，後面有架476，咁就只可以上佢去啲山卡拉地方啦。差啲見唔到後面架76，嗱嗱聲上車啦！等等先，我卡住咗。又等咗一陣車，現在上演光的巴士迷完美掉頭。哎呀，冇辦法，淨係可以上架74A，兜遠路。就嚟冇時間，後面架 A171應該可以慳返啲時間，咁就上佢啦。嚟到最後一程，先睇下巴士入站。最後171唔知可唔可以追返啲時間完成挑戰呢？
係咁，今次挑戰失敗咗。今次懲罰係開大型伺服器直播齋1程41A。至於第2屆陽光馬拉松就嚟舉辦，詳情稍後公布。係咁，今次嚟到咁多，鍾意我條片嘅話記得 like 呢條片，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開啟小鈴鐺。係咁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